早梗係嚟到淡路島嘅遊客中心先食咗早餐先啦。彩虹姐，你又煩住你。好，食完個早餐，我哋第一站就嚟到呢個明石海峽公園。你睇下，呢啲小朋友咧最中意就係睇花噶啦。呢啲小朋友誒，尤其是呢個白色頭髮呢個小朋友，見到花就發狂噶啦。誒，即刻破壞咗張相。掟嚿嘢落佢個口度。公園應該最靚就係呢一忽噶啦。你睇下，哇，好呢度雖然人工做嘅都幾靚。係啊，頑皮小朋友。不如企後少少，睇唔到個花嗰個形。係啦。有嗰幾條 OK 雀仔嚟嘅應該。1、2。呢隻雀仔。OK， 搞掂。好靚啊！正面啊，你我係啊，我要由正面。好靚啊！應該最靚係呢一忽嘅。你幫佢影，你幫佢影。你睇住我後面。呢隻鴨定係咩嚟嘅？鴨仔。鴨仔嚟嘅。唔好。千辛萬苦，終於嚟到呢間嘢，又係要2個星期前訂位。本來咧我係訂樓下嗰間啦，依家好多人呢間啦，但係冇位啊，要凌晨開始訂位啊。咁依家訂上一層，但係呢間個 view 都好靚嘅。我哋訂到呢一個位咯。呢度係 pet friendly 嘅，好多狗狗喺度叫，好得意嘅啲狗狗。不過咧，超級唔 user friendly 咯，因為咧我哋 scan 個曲訂就唔得啦，幾個手機嘅 QR code 訂落單都唔得啦。跟住咧就叫佢幫我哋手落啦，佢又叫我哋出去出面嗰部機喎，門口嗰部機落喎。咁跟住咧落嗰部機咧，淨係得日文喎，冇英文喎，落極都落唔到，又唔知佢做乜鬼喎。跟住俾錢嘅時候咧，又唔知點樣揀喎。咁叫佢嚟幫我哋啦，又唔幫喎。卒之咧，後面咧成班日本人喺度排晒隊啦，佢先死死地氣走過嚟幫我哋落單，非常之唔 user friendly。個廚房喺呢度啊，做緊啲 pancake 啊，好出名㗎。不過其實上一次嚟日本都食過，我覺得普普通通啦。其實啲 pancake 都唔錯嘅，都好浮嘅。我覺得我嗰個朱古力真係幾好食嘅。唔中意。唔中意乜嘢啊？唔中意嗰啲呢啲 cream，人哋要食雜果咁。雜果都有 cream 啊，好大劈 cream 唔係啊，喎。你中意食其他生果嘛？哦。咁我自己去幫你食一買嚿先啦。哇！佢哋嗰啲到咗啦，好唔好食啊，老豆？好唔好食啊？你有冇食嗰個 pancake 啊？你試 pancake 喎，試咗啦。哇！掛住食。佢哋嗰啲鹹嘅，呢個就甜嘅。啊，呢個正啊，呢個。呢個阿潘潘唔夠靚女，唔認佢。我見到乜嘢？呢度咧，其實咧係 pet friendly 嘅，有啲狗狗咧喺個圍欄，佢幾好嘅。佢一張台咧係有啲圍欄圍住嘅，咁變咗大狗嗰啲人咧就唔使驚啲狗狗周圍走，又可以放佢哋自由行。跟住就參加一個好有趣嘅旅程，大家都玩得好開心。換埋衫一齊玩，睇下我哋幾開心。鼓掌！啊，唔好失禮啊，劈唔到啊！隻腳唔好擺喺側邊，隻腳喺後面。快啲！哇！嚇死人咩？ What a surprise, man! I didn't know I could do that. No. Wow, very nice. Nice. 我得啦。Whoa! Yeah. 哦。啊，用到你嗎？踩咗佢。
係，只要你諗住你最憎嗰個人，一嘢劈落去就 O K 噶啦。不過係好大力噶，唔細力噶。係啊。未啊，企上前啦，行上前啦，行上前喺個磚後面，喺個磚後面。哎呀，係啦，跟住準備劈啦，劈落去紅色嗰度，由上向下，冇得試㗎，一下由上向下打落紅色，再嚟，你大力啲。OK， 跟住訪問你，嚟呢度，喂，去訪問你，訪問你啊！嗱，阿爸都得啦，影得收啊，大佬。好玩啊！好犀利，係咪好耐冇用過咁大力啊？追人阿爸。訪問你啊，訪問你佢。哇，犀利！哇，好犀利！嗱，依家你都係咁，好易打嘅啊！扎好個馬先啊！OK 啦嘛。哦，扎好個馬先啊！試下先。冇得試嘅，一嘢嘅。訪問快啲去，訪問你啊！接受訪問，接受訪問。感受如何？我嘅感受就係原來好出力打落去。你諗住乜嘢劈落去㗎？諗住打阿姐嚟嘅。打姐你啱。我哋嚟呢度睇下有冇嗰啲漩渦。好啦，上次同細佬嚟睇都係睇唔到，今次都應該睇唔到，但係搭船咧又未必睇到喎，所以就慳翻啲錢。反而今次同阿輝佢哋有啲漩渦睇。有咩？我哋行條橋啊嘛，係嘛？冇啊，睇唔到啊，應該。睇唔到啊？睇唔到，不過有波。睇到？有個漩渦，唔係好大。我影啊！呢個道之達，哇，好大風，好凍啊！今晚嘅晚餐就係呢一間啦，都係出名食牛噶，叫做御食國。御食國餐廳又喺淡路島嘅，淡路島嘅牛 burger 好出名。唉，終於坐低咗啦，出面好鬼大風。哇！先嚟個沙律，哇！好肚餓咩你？呢個小朋友唔食沙律。食埋晚餐之後就去 EM 行咗一陣，大家都有啲收穫，咁就完成咗今日嘅旅程啦。